我哋準備去長沙，湖南嘅長沙，而家喺上水站呢度。呢度黑，呢度光啲，呢度靚仔靚女啲。啊！深圳北站，深圳北站，咁啊呢邊出站口，咁我哋喺返入站口呢邊入去啦。今日就我哋準備喺呢度乘搭嗰個高鐵咧，前往呢個湖南長沙，去嗰度旅遊一下。呢一排咧長沙咧就幾旺嘅，好多人去。咁我哋先入咗站，先。長沙有咩好玩啊？介紹話好玩我唔知啊。好玩唔知，即係本住我哋嘅宗旨，行下、食下、睇下、玩下。係啊，啱啦！我哋嘅宗旨就係四圍行下、食下。玩下，到時去到長沙睇睇有咩特別好食嘅，我哋把佢記錄下來。呢一次我哋去長沙，話遠唔遠，話近唔近啦，3個半鐘頭都唔使，3個鐘頭過20零分鐘，咁高鐵就到咗長沙南站噶啦，喺深圳北呢度搭車。咁而家買車票咧，喺網上買咧好方便嘅，車票亦都好清晰嘅，佢會講埋你聽喺邊度檢票倉口咁咧就好清晰嘅。咁我哋今日嘅咧係9點20，呢個深圳開往去長沙南嘅，佢係 A15嘅檢票倉口，所以我哋而家行去嗰邊，好清晰，好方便。你唔識咧，你就問呢啲櫃台嗰啲工作人員啦，佢哋好熱情、好熱心咁啊，會幫你解答嘅。喂，你有得去長沙玩，好開心啊！行下啦，係啊。有啲多人，我哋呢個車卡就有啲多人。列車在站停車9分鐘，開車時間為10點04分。廣州南站下車人數多，請您仔細檢查好隨身攜帶的行李物品，不要遺忘在列車上，給您的旅行帶來不便。下車時，請您拉好自己的小朋友，小心站台間隙。列車已經到達廣州南站。好多人啊！你睇下幾多人？喂，呢度停咗車咧，個手唔好擺喺度啊！停咗車咧，啲人上落嘅時候啊，佢哋係好急啊，係咁衝衝撞撞咧，會整傷個手㗎。呢個要出門嘅時候要注意啲，即係特別嗰啲穿州過省嗰啲長途車。即係上落時間短啊，佢哋有啲又唔記得上落，哇，好匆忙噶。再一個出門最好帶定個耳塞。呢班旅遊團。丹霞山啦、韶關、南華寺啦，都幾出名嘅。呢度韶關站，
灣站對上啦，樂昌嗰邊啊，差唔多到。到呢邊係山連山啦，係嘛？咩茶樹嚟嘅呢？咩茶樹啊？呢啲叫咩？種嘅高嗰啲就桉樹，唔係嗰啲細棵嗰啲種嘅唔知咩樹。迎路啲茶林啊，係啊，茶樹啊。係啊，茶樹啊。車上都有好多推銷嘅各式各樣嘅地方特色嘅嘢賣嘅。哇！呢一段路好多呢啲隧道，咁啊基本上過完呢啲隧道咧，就係入到湖南境路啦。一路接住啊，不停咁過啲隧道。啊，你睇遠處嗰啲山連山啊，我哋話嘅就係咁咯。呢度睇得清晰啲，你睇啲山，一座連住一座嘅，所以呢度不停經過底下嗰啲隧道。哦，你講緊嗰啲風車，即係嗰啲發電，利用風力發電嘅好多嘅。6、7、8、9、10個都唔知。10個都唔止啊！你10個。喂啊，呢部大部啲啊嗱，放大啲你睇到啊，幾大部？哇，好多。14、呢度好多。15、16、17。喂，住喺呢度生活都幾17啊，18。幾寫意㗎，你睇下。你睇嗰邊幾多過嚟？係啊。20個都唔止喎。係啦，好多。行嗰邊不停咁轉得幾快嘅。呢啲成即係一過完啲隧道，基本上就入咗湖南境內，咁啊話咁快到郴州啦。起啲湖啊，人工湖啊，呢啲係咪？係啊係啊。啱啱起啊。呢個係咪一個旅遊景點啊？應該係啊。係。哇！呢個樓夠高喎。郴州西站。啲樓未買晒應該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列車即將到達郴州西站。列車在站停車時間短，上下人數多，有在郴州西站下車的旅客，請您。郴州西站到。即係呢個郴州一個西站嘅位置，佢郴州個城入邊我哋睇唔到嘅。土地肥沃啊！佢呢啲丘陵地帶啲山唔會太高嘅。咁咧啲農作物咧好中意呢種咁嘅水稻嘅，所以湖南省咧係一個糧食啊，特別係水稻啊，生產大省嚟嘅啲水稻啊。有咗高鐵，你方便好多人。咁啊，以往你要一日甚至更耐嘅時間去到嘅地區。咁而家有高鐵咧，就1、2個鐘啊，或者長少少就到㗎啦。時間允許搭個高鐵四圍行下，四圍睇下都好開心嘅。嗱，呢一片睇落去係比較平坦啦。睇地圖顯示睇到啦，衡山啊附近啦。
當清晰啦，地圖顯示相當之方便，知道你實時位置啊。咁我哋搭咗幾耐啦？我哋9點20分嘅車，佢而家嘅速度去到咗成300公里，301。佢哋啲村莊咧就隔得遠一遠咧，又有一個村莊嘅，好得意嘅。咁啊，唔係話十分之密集。你睇到啦。咁啊，呢度最出名咩？我認識就有個殺豬粉，衡陽殺豬粉幾出名嘅。不過呢度係衡山區，即係南岳區。之南麓啊，衡山，咁啊最高嗰度叫竹林峰啊，海拔1200幾米嘅。呢一段少咗嗰啲隧道啊。咁啊，韶關嗰段就最多啦，粵北嗰段。呢度咧就相對咧冇粵北嗰啲隧道咁長。我最記得就係粵北大嶼山隧道啦，舊時嗰個京廣鐵路咧好長嘅嗰個隧道。咁而家呢個動車就唔知係咪行嗰個隧道啦。呢邊都幾密嘅隧道啊！原本我以為話過咗粵北，即係邊個大嶼山隧道有咁多隧道咧？原來呢邊都仲係好多隧道。呢個動車線路，即係我哋而家行呢個動車。株洲就工業城市啦，我知道就係、即係湖南係一個好重要嘅工業城市。沙南站到啦，咁我哋20分發車，而家幾多？40分，即將到，好快，3個半鐘，咁就到啦。辛唔辛苦啊？腰又痛，腳又都快3個半鐘。啊！我哋搭地鐵啦。買飛嚟嘅。係啊，掃碼落去得㗎啦，微信掃碼。入到嚟唔識就辦咗個微信掃碼，就有個唔使購票乘搭呢個地鐵啊，咁啊都方便嘅，好快搞掂。
啊，我哋轉1號線啦，先去酒店先，擺低啲行李先。哇，好熱好熱哦！呢度真係，你睇下，我哋而家到咗咩？湖南嘅一個好多人會嚟行嘅地方，叫做黃興廣場啊！哇！但係呢個時候係2點鐘未夠，哇！熱到好誇張嘅熱啊！幾多度啊？睇唔到啊！你睇一睇幾多度？幾多度啊？32度啊！32度，喂，可以煮熟雞蛋噶啦喎！誇張啊，真係熱到，嗱嗱聲去酒店先，呢啲得閒先嚟睇啦。咪有把遮嘅，32度啊！誇張啊，誇張啊！好熱好熱。長沙係大陸幾大火爐城市之一啊！呢度係重慶啦、長沙啦，其實武漢都話幾熱嘅。酒店位置就呢度啦，嗱，黃興廣場啊，啱啱對住個頭頂嗰度。嚟玩肯定就要體驗一下即係呢個長沙嘅熱㗎啦。啊，要擔把遮先得。32度都唔係最熱㗎，佢哋話。係嘛？寫就寫到幾靚嘅個酒店，睇下啦。呢度入去咯。係啊，入去啊，入去啊。上2樓係咪？係啦，11樓啊，大堂喺。你問一問前台服務員。我想問一下酒店是不是這裡啊？我們訂的房間呢？我們在網上預訂的。名啊，俾名佢。係俾名佢。你打開你手機俾佢啊。喺邊一個啊？喂，佢呢度幾好嘅喎，服務啊，真係值得讚一讚嘅喎。酒店大堂咧就唔係話真係誇張靚嗰種咯，但係幾溫馨咯，入到嚟感覺到啊好熱情啊啲服務員。出啦，放低我哋去。佢話費咩？我頭先睇到啦，小炒。好，一陣先睇一睇呢個環境，有年輕人嘅特色啦。你都變年輕啲嘅喎。如果你係講入房間咧，要撳呢個用房卡。房卡幾多？我睇唔到。705啊。705。係啦。掃一掃佢啊。係開啊。係啦。咁啊，靚啊！隔離唔知做乜嘢，好嘈。呢個洗手間幾骨緻喎，細細嘅。咁簡簡單單咯，就似嗰啲潮流啲啦，或者時代啲嗰啲僆仔啊，年輕人啊，入嚟住嘅比較好啲喎，睇落去。唔錯㗎，乾淨嘅其實，乾淨嘅，冇煙味，冇煙味。我最驚有煙味，去邊度住都係嗰啲煙味啊，真係頂到唔順嘅。係啊，佢唔使刷卡㗎，佢話。係。係啦，擺低行李啊。哇！啱我哋入嚟嘅時候就呢間房好大聲，亂七八糟。即係你嚟到依個地區旅遊咧，你一定要品嚐依個好多人都推薦嘅啊！喂，擔定把遮添啊，呢個友仔。32度啊，大佬。
度商業部行街啊！一陣間我哋飲杯茶先去行一行佢。而家就3點鐘左近啦，好鬼熱啊！幾方便嘅，佢喺呢度咧，你就中意飲邊種咧，就落邊種口味。靚姐都會介紹佢呢度嘅熱門嘅。咁咧你微信啊、支付寶俾錢，咁咧就隔離嗰度等一等，咁就可以你想飲嗰杯嘢就出嚟啦，亦即係奶茶。排隊啊！喝就可以了哈。呢個咩啊？這個拿鐵，他說拿鐵，這個是烏龍，烏龍拿鐵。咁我哋品嚐下先。好凍啊！好熱嘅天氣飲，絕對係一流嘅享受。係嘛？係啊，降溫啊！我呢杯係，我又試下。係啦，星星烏龍，你都試下係嘛？係啊，試下。好啊！啱啱你飲呢杯係幽蘭拿鐵啊，得唔得？得。得啊？得。係啦，好多人打卡，我哋都跟住嚟打卡啦。你要我講係咪真係好好食？可能年輕人中意多啲咯。係啊，呢個小朋友咩？你可能係叫佢小甜啊。糖油咩啊？啲糯米糍嗰啲啊？好嘈啊，聽唔到啊！對，13塊。即係嚟咗，搭咗幾百公里就為咗食呢個臭豆腐，我哋。是不是很好吃的？好吃的，臭不臭的？香的，很香的。哦。他們介紹說好吃。茶顏悅色。這個排隊取餐哦。茶那個點點後面排隊取。呢啲嘢可以免費俾你品嚐啊！那麼辣。不要太辣。謝謝。臭唔臭啊？唔係好臭。唔係好臭啊？但係就幾辣㗎喎。幾辣啊？微辣喎呢個。品嚐下啦，咁多人都食，個個都話臭豆腐好食，我都親試一試佢，感受下先。喂，佢唔係好臭嘅喎，係啊，脆皮㗎，係啊，都係有啲臭，係有啲臭啊！我第一份話下面可能你食就啱，我麻麻地啊。香脆啊，炒來炒去，少辣。
沙我講咗啦，佢可以試食㗎，好唔好食啊 ？OK。磨刀啊，睇下你咪，啲磨刀啊，你都臭豆腐。賣臭豆腐啊你？係啊，賣臭豆腐啊！真係賣臭豆腐㗎呢度。坐咗呢度嚟食。嗱，品嚐賣臭豆腐啊！佢做埋嗰啲呢啲銅像，係啊。咁啊證明臭豆腐喺湖南呢度有幾咁得人中意啦。哦，呢條街都係啊，呢條街都係喎嚇。係啊，成條街都係美食嚟嘅。呢度又有一檔茶顏悅色啊！喺前面嗰度轉啊！我哋去揾啲特別嘅嘢食。山鍋肥腸、前山生滷，睇唔到咁多啊！我哋咁100蚊4隻。係啦，飲咗嗰杯茶顏悅色，食埋個臭豆腐，跟住去前邊睇睇有冇咩粉麵食下先，行前啲去。呢度幾熱鬧噶，亦即係好大聲，好嘈。哇！呢度都有啦。好啊，好多嘢推銷，唔係好多嘢喺度，佢哋做 promo 噶。美食街。好多好多。嗱呢間。喂，羅家，你屋企姓羅噶？個飛大水嗰啲張板我都喺度。睇啫。好多美食啊！都係13蚊6件㗎。係啊，同樣都係臭豆腐。麻辣啊啲。常德係呢度附近嘅一個城市啊。係啦。你近我試食啊？呢個因你咪嗰度試食一嚿睇好唔好食咯？嗰個細嘅有牙籤。好食嘅話，你哋幫襯佢咯。幾多獎㗎？佢呢度寫到好多招牌。你食我唔愛，我唔愛。2嚿嘅。我哋跟導航行過嚟嘅大長沙美食城寨啊！咁啊入去睇睇有咩嘢特別嘢食㗎。哇，玲姐行得好快，一下行咗入去。呢個叫咩？蜘蛛，這個是蜘蛛嗎，小伙子？是啊。哎呀，好多嘢啊！呢係蜈蚣係嘛？係啊，蜈蚣嚟㗎呢個。哎呀，呢個咩啊？咬人㗎。蠍子。蠍子啊！呢個就真係曱甴啦，係咪水曱甴？呢個魚呀，係嘛？我都唔知咁。哦，即烤㗎，好靚喎！全部即烤啊！哇，好多嘢食喎呢度。成條街都係喎。係啊，美食城啊嘛。啊，呢度有冷氣啊。啊，呢度都係。喂，呢度有好多生蠔喎。呢係引嘢嘢。38、6個。38、6個。58、4個。這個48、5個，88、4個。好，謝謝你啊！好靚喎，睇到佢烤到。哦，嗰度有字，嗰度寫到有。哦，呢度有。係啊。中呢個係嗰啲油翅。油翅啊嘛。喂，呢啲全部都辣㗎喎。你嗰度有小籠包，喂，呢全部都辣㗎喎。你睇啱咩先？你睇啱咩先？大腸。鐵板炒飯啊！喂，嗰度去睇下啦，你中意食飯就。菠蘿雜飯，哇！呢度啲老嘢，哇！真係好多嘢食。呢度老嘢呢度。睇唔晒咁多。哇！真係啲美食多到，喂！你中意食咩啊？睇下睇下，攞唔定主意啦嚇！新鮮嘅全部都。
我要吃一点点饭先，我刚刚下车。直接吃点水果啊！啊，吃了一杯那个什么你们的品牌叫做什么茶颜悦色是不是？又搞了几个臭豆腐下去，现在搞点粉下去。啊，好不好？哇，呢度好多花路啊！我跟我太太来了，就要留一个脚印。来过这里，个个都说长沙美食多，原来真的多，真的好多哦。晚上人多。我其实广东人来的，广东人你都知道，能吃的也会吃的，但是来到这里我发现长沙人厉害了。哦。是不是啊？我酒店就在附近，我真的要来。其實都榴蓮梅菜啊？呢嗰啲包呢個超級好食啊！呢個要一個叫啲麵嗰度嗰個。係啊，應該整一啲烤豬蹄。加油！好多東西哦！哇，這個是甲魚哦，水魚啊，甲魚啊，佢哋攞到嚟食啊！哇，真係咩都諗得到嚟食啊！佢哋新鮮水果，好多美食啊！呢度你睇呢邊嘅豆腐啊，老爺。不要太辣的，我們吃了那些，要個15塊的，啊，不要太辣。你收碼，沒請個師傅，有一點點微辣，不辣的話就不是湖南的菜色了。15塊是。我收佢啊嘛？我掃你啊！啊？我掃你啊！你掃我啊？用油去把它煎香。点点啦，要有一点辣味的，没有辣味的，这在广东吃了等于。这个是什么粉啊？哦，孜然粉，孜然粉。辣唔辣啊？呢個？即係微辣孜然粉，再放啲胡椒嗎？鹽啊 ，salt。不要太鹹。啊，整啲葱花大功告成啦，佢應該就。鐵板炒飯喎，呢個係。喂，你中意食咩？中意食飯嗎？你食唔食啊？啊？好似唔。呢個牛肉粒炒飯咯。呢個係咩？這個什麼？這個叫什麼？牛肉炒飯嘛。一個。問佢幾錢？這個多少錢？32啊。要一個，給我們一個。魚飯，對，我們吃一些別的。這個地方是晚上特別多人。嗯。哦，我們只能白天來，晚上我們怕迷路了。對。對，這個米粉要掐的。要可以啊，掐你個屁掐！我也不知道多少錢，離少它。要辣椒嗎？要一點點哦，不要太辣哦。不吃得辣呀。多少錢？20嗎？我少點啊。特色一點給你掐。掐。湖南人講掐的嘛，是不是？沒錯了，我知道的。我畢竟在湖南住了2年多，我剛剛說了。我坐中間定坐邊度啊？坐中間啦，有啲冷氣啊。呢個冷氣。打卡長沙美食城。去食。好多嘢食㗎，我哋行咗一半，咁啊食啲嘢先，繼續再行啦。今日。嗰邊去影，嗰邊仲多啲啊。嗰邊好多，我食飽先行得喐啦。你嘅叉燒炸一條嚟啊！啊？叉燒啊！哦，叉燒係咪？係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搞條叉燒嚟。係啊，啱啱講咗嘅。係啊。二手喎。唔要辣椒啊？少少啦。少辣不要，我不吃得辣的，你要一點點。冇辣椒，我啱啱重複講嘅就唔係湖南菜㗎啦。不要太辣，我吃不了。哎，謝謝你啊。
走了一圈就搞了好幾樣東西了，美味哦，這個。哦，謝謝你。派你嚟嚇。哦，呢個係肥腸啊，我都唔知好唔好食啊，不過都照戒啦。就在這裡烤嗎？是不是啊？我加熱，這其實已經烤好的了。哦，烤好，把它加熱。哦，好香哦，這個聞到。你打的什麼粉啊？燒烤粉啊，不要太多，點點就夠了。淡淡的燒肉味，哎，漂亮。好，謝謝你。你試一試，呢個話係舌尖上嘅美味啊！佢話係嘛？係啊，你試一試同啱啱食嘅有咩區別冇？呢個比較靜啊，我哋可以慢慢講。啊，你試下知啊。咁啊，再叫埋燒肉，話你燒肉少少貴喎，其實燒肉40幾啊？好辣，好辣。我知。呢個豬大腸啊，你嘅至愛啊！湖南米粉啊，唉，你都試下啦。好辣啊！嚟到，得唔得㗎啦？我唔知喎，你試下先，我試一啖呢個粉先。好啦。喂，俾啲筷子你。食咗個豬大腸先，我燒肉好熱㗎，冇即刻食。你試一試呢個咩老大爺啊，滷水嘅滷，你試一試佢，拉埋去。小食就係要自己食，食完先講得出嗰個味道嘅，啜一啜佢，好辣！湖南特色，唔辣就唔叫湖南菜。我都試下睇係咪真係咁辣。豆腐仲辣，豆腐都辣？係啊。我食就唔係好辣喎。你都食得辣嘅，呢個豆腐仲辣，麻辣，味道就香嘅。係啊，但係辣啊。不過就真係唔食得辣嘅，都幾辣㗎。係啊，你燒肉淋啊。燒肉啊？唔係啊，佢啲豆腐可以啊。呢個可以。啊。硬嗰啲。啲豆腐都偏鹹。偏鹹呢個。不過都美味嘅。無辣不歡啊！湖南人係咪辣不怕？係咪四川人不怕辣啊？定係貴州人怕唔辣啊？我唔識啊。總之佢哋有幾個地方嘅咩不怕辣，辣不怕。哎呦！怕不辣，好得意啊！佢哋講到。水煮大腸呢個。我要呢個，謝謝。哇！咁大碟嘅，你點食得晒啊？係啊，呢個唔知辣㗎。哇！揾兩個匙羹喎。有冇匙羹啊？呢個應該唔辣啦，我叫佢唔好放咁辣嘅呢個。係啊，睇好靚喎。係啊，佢好俾心機炒㗎，我拍咗成分幾2分鐘嘅，最後呢一刻冇拍佢啫嘛，真係好用心機。呢個唔辣。哇！呢個好味喎。好味。係嘛？係呢個食唔辣。呢個好味喎。啲牛肉好味啊！呢個唔辣啊，呢個啱我啦，嗰啲全部辣嘅，你食啊？嗰啲牛肉都嫩一嫩嘅喎。係啊。唔錯喎。燒肉咧就切到好就真，細細粒。咁可能細細粒咧，佢就容易產生嗰啲焦香味。所以咧，你食落去咧幾好食嘅喎。啊，即係唔好飲辣椒粉嗰啲就唔辣嘅，係嘛？有辣椒粉嗰啲就辣。啊，呢冇辣椒粉就得。係啊，可以喎，不過你少少鹹，係嘛？係啊。餸飯啊，可能一流。一啖飯就得。係啊。偏鹹啊呢度。湖南菜式多油，偏重口味，偏鹹。頂唔住，好辣好辣，好
咁啊，整杯檸檬茶，問咗呢個店家解一解辣先。啊，頂佢唔住啊，真係。那個文和里離這裡有多遠啊？啊，海秀廣場嗎？海信廣場。謝謝你啊！即係鴨屎香金桔檸檬茶，佢話呢個可以解辣，我亦都唔知嘅。呢一杯就檸檬茶，啊就冇冇放咁多糖嘅，解辣啦。哎呀，呢一餐美就美味，真係太辣啦！太辣啦，太辣啦！呢杯嘢飲一啖落去，解到啲辣。你辣到流眼淚啊？啊！我隻手機遮住自己啊！啊！唔辣就唔係湖南菜㗎啦。你嚟湖南就可以食得辣。呢度10蚊3個串啊！主要啲燒烤嘢啊，燒烤嘢。蜈蚣啊！炸蜈蚣你食咩？啱啱我就喺呢間嘢買嘅飲料。呢間係咪？係啊，啲糖油粑粑、臭豆腐，即係基本上好多間都做呢啲嘢嘅。呢個都好有特色㗎，其實。小籠包啊！係啊，呢啲幾細粒，你睇下，好有特色㗎喎。啊，好有特色㗎，你睇到未？呢個一定好食㗎，呢個。天包啊！小丸子啊，佢有。啊？蜜桃烏龍啦。哦，茶葉係嘛？呢個辣椒嚟㗎。呢啲可以試㗎。係咪辣椒啊？呢個？呢個唔係。係啊，辣椒。係吧？一茶嚟㗎，一度。茶咩？烏龍茶。呢叫咩？奶油草莓，奶油啊。唔係呢個咩？他說這個是辣椒嗎？辣椒，我還說辣椒，我自作聰明，我說是辣椒。唔係你啊，要不要嘗一下？試一下，不是辣椒，有汽水，有濕氣的。哦，濕氣。烏盆子。烏盆子。我唔識啊。辣椒啊，我話佢我唔愛。多謝多謝。唔係你試下啲味啊。顏色又幾靚啊！哦，呢紀念品啦，鎖匙扣嗰啲。一生平安呢個。呢度好多特別嘢喎，冰粉喎嗰度啲。嗰啲好似台灣嗰啲咩番薯丸啊，同嗰啲叫咩啊？好多喎。冰粉嗰啲手工。呢叫咩嘢？呢個我唔識喎。他說這個叫什麼？土包肉。哦，土包肉，草原土包肉。應該係嗰啲胃係咪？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唉。牛肚。豬油拌麵、豬油撈麵都好食㗎。呢個咪牛肚一辣啊，各式各樣嘅麵咯。喂，有榴蓮喎。買3送1，買8送3，幾大啊？哇！呢啲都係有辣椒嘅呢啲，呢啲可能帶得翻去喎。帶得，你中意就帶啲翻去咯。俾佢哋。夠聲啦。海鮮啊，好味蝦。湖南食小龍蝦好出名啊。係啊，啲麻辣啊。係啊，嗱啲小龍蝦幾靚。我剝咗啦，入唔啊？係啊，佢幫你處理咗㗎。呢個羅氏蝦係嘛？大頭蝦。啲蟛蜞仔啊。應該好辣嘅。話佢呢啲咁樣豬大腸包住個大蒜嚟食。咩？豬大腸包啲大葱啊！
哦，係喎，嗰啲豬大腸嚟嘅喎，即係啲豬大腸喎。就等於佢嗰啲肥腸包大葱。哦，食得慣就應該好食嘅。30蚊。你有買六合彩，唔係買嗰啲彩票。哇！呢個有心機喎，啲粟米一粒粒咁樣穿落去喎。好俾心機啊！呢個。呢個魷魚尖嘅咋。係啊，這個要花很多時間啊，一粒粒穿。手工嚟㗎。看到係啊，真係。1蚊一串。哇！幾靚啊！好靚。呢度同樣都好多美食㗎，成間我哋食飽咗再行翻半圈。啊！生果嚟啊！吃喝無忌啊嗱！麵包蟹咯。嚇？麵包蟹。係啊，啲麵包蟹做得幾靚，個封得好靚。喂，呢個咩啊？波龍。係。都幾大隻嘅。哇！幾多你睇下。喂，呢個係嗰啲小龍蝦係咪呢個？小龍蝦。係啊，呢個小龍蝦嚟㗎，我剝咗啊。一啜嗰啲嘅係啦。係啊。按個價錢佢唔係好貴㗎。素嘅，怪唔得咧，素嘅。都係咁平㗎。即係唔係真海參。係啊，素啦。剛剛吃了，謝謝你啊，在隔壁吃了。行過去睇下咯，行過去走啦，嗰條馬路嚟嘅。醬香鴨，謝謝。你試都唔知咩嗰啲。這個很好吃的醬香鴨子。你係咪食過間我哋？我哋唔係食嗰間，嗰個成條街都係美食嚟㗎。你俾食到咁多啊，亦都唔可以品嚐間間都去品嚐咁多啦。食呢幾間代表下就係咁㗎啦。哇！行咗幾廿米過嚟，都仲聞到嗰個臭豆腐味，好誇張啊！喂，你聞唔聞到啊？而家？全部都係臭豆腐啊！哇！真係攞命，佢哋認為就好香嘅。中心喎，呢度有個。係啊，呢度咧國金中心咧就好多人喺度打卡嘅，我哋都湊熱鬧啦，去打張卡啦。嚟到長沙打張卡啦！啊，雖然講話好熱，國金啊，我哋嘅呢度背後就有一個銅像，我冇記錯，應該就黃興像。好熱啊！哇，好誇張嘅熱啊！你話食啊？蝦小龍啊？係啊。蝦小龍啊？你話食？大把。係啊，黃興啊，1874年至1916年嘅黃興。啊，黃興南路步行商業街。呢度就步行街啊，好旺啊！呢邊啊，呢度喺度。哦，呢度有等好高嘅，好高啊！唔知乜建築啊？呢度好旺嘅呢一區，即係你影呢個長沙我來了嚇。嗰度太曬咧。呢度係步行街好旺嗰個地方啊！喂，嗰度王府井商業廣場喎。係啊，潭中啊嘛，我做咗功課，就係呢間咯。咩非遺啊，潭中啊，剁椒魚頭啊！啊！我做咗功課啊，話去品嚐下嘅，我可以網上
網上去買啊，平啲嘅。你驚太陽曬啊？係啊，匿埋啊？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呢度嘅溫度好高㗎呢度。我睇幾多度啊？唔知。你睇下，嗱有兩個人喺度跳舞啊，掃近啲睇下啦。34度啊！34度啊！我係做咩咁熱啊？熱到頭先32，而家34喎，真係。来长沙可一定要尝一下湖南郑州的常德酱板鸭，京鼎记官方景点，国家地理标志城，前面有。你又跳兩把？傻咗啊！你又跳一跳。佢上去2樓3樓啊嘛。應該係咪賣啲手信啊嗰啲咁㗎？唔知啊，我啊入咗嚟好啲啊嗰度。同樣都係黑色經典長沙臭豆腐，不過佢呢度可以郵寄嘅喎。係啊，你睇到未？啲醬板鴨都可以郵寄啊！你睇下得唔得啊？就呢啲啊？即係仲未開始，佢而家喺度準備開，即係開業嘅，排緊隊嘅。係啊，今日嚟咗長沙，你睇到黑色經典啊！長沙嘅臭豆腐啊，好熱啊，好熱啊！咁我哋行咗嚟落邊呢個商場，同樣都係嗰啲醬板鴨啊，咩臭豆腐啊，湖南特產啊，嚟嚟去去都差唔多係嗰啲嘢咯。啊，落咗嚟商場就冇咁熱。喺個步行街底下嘅商場底下就冇咁熱，不過咧就冇咗步行街嗰啲特色咯，即係冇咗嗰個步行街嗰個熱鬧嘅氣氛咯。啊，始終商場有冷氣咯，咁啊冇咁熱鬧嘅。啊，呢度有間壽司啊，你要唔要幫襯？啊？喂，可以㗎，你冇睇啲壽司叉啊？睇睇佢價錢，42啊，人民幣計啦，都唔差喎，睇落去35。咁啊，有啲鰻魚串啊，雞肉串嗰啲咁嘅，都睇得見嘅，唔錯嘅。啲價位唔見得好平喎 ，OK 喎。唔係，佢應該係隔10分鐘，係15分鐘一場。不停咁喺度跳嘅，啊，又換咗第2個咯，而家，啊，佢搞咩啊？啊？佢搞乜嘢？即係中東啲豪客啊！
险，点则2块9，10个5块高你们看一下高险。係啊，啱啱嚟嘅時候睇咗啦。你去拗耳仔啊？我不要，我看他做，他想享受一下，他說。搞掂30蚊，就喺呢個美食城寨呢度品嚐美食嘅，主要就係呢度啦。個天空幾靚啊，你睇下，相當熱啊！嗰個氣温亦都係相當之高啊，好熱啊！呢度賣水，我諗係應該係比較好生意啦，怪唔得佢呢啲凍飲啊，各式各樣嘅飲品咧咁鬼旺。真係好熱啊！哦，即係舊街又配埋嗰啲舊嘅嗰啲衣着啊，嗰啲打扮，咁啊好似復古一樣咯，翻到以前咯。梅菜扣肉啊，你睇下。醬香鴨啊，呢個就醬板鴨。呢個最開心啦，天氣熱啊，幾多人排隊？全部唔係全部，係好多賣嗰啲醬板鴨㗎，各種各樣嘅品牌。呢度有咩啊？同樣都係醬板鴨。哦，煙肉係咪？張家界嗰啲啊。它这个保质期很久了，保质期是可以放9个月，不开封可以放9个月，常温臘豬頭啊，呢啲。呢啲煙肉啊，煙熏肉，五花臘肉啊，68蚊1斤。咁啊，佢哋叫咩醋排骨，78蚊1斤啊。醋魚啊，53蚊1斤。哇！啲煙肉多到，喂，個臘腸好粗喎，係咪？好粗一條啊！这个是不辣的，但是那边没有不辣的哦，都是辣的。对，没有原味的。哦，呢個48，呢啲48啦，一樣係。
啊，嗰啲就乾啲咯。呢個醬做㗎嚇，係喎，滾住喎啲水，唔係嗰啲醬料，咁啊做出呢啲醬板鴨啊，佢哋叫全國包郵啊！点辣的这款是，对，试一下，这很好吃的，咱们家卖的最好的一款，它是经典甜辣口味，小朋友都可以吃到。呢度有一間茶顏悅色啊，嗱幾多？好辣嚇，香就香。你睇睇5點幾嘅太陽。